有精仔，有懵仔，有叻仔，散仔，賭仔，仲有戇居仔。有衰仔，有好仔，反骨仔，癲仔，蠢仔，仲係個敗家仔。細蚊仔，臭飛仔，招積仔，靚仔，打仔，亂咁出刀仔。就問你點敢亂生仔？邊個係天才？扮懵定蠢材，冇咁易會知，阿茂自知。天才與白痴，你知定我知？天才與白痴，冇咁易會知。天才與白痴，呢個世界上有堅嘢，有流嘢，有精嘢、和嘢、渣嘢，仲有大鑊嘢。有衰嘢，有好嘢，有筍嘢、貴嘢、賤嘢，最罩嘅就賴嘢啦。醒胃嘢、淋嬸嘢、靚酒嘢、靚嘢、傑嘢，最爽個撈粗嘢。的確係認真唔少嘢。乜嘢係天才？乜嘢係白痴？扮懵定蠢材。冇咁易會知，阿茂自知。天才與白痴，你知定我知？天才與白痴，冇咁易會知。天才與白痴，天才與白痴，天才與白痴。森林你好，你好，你好，哇！我不敢當啦，你係我哋嘅 senior 組別嘅，係啊係啊，係介紹下自己先。我係森林1796號選手。哇！我以為17幾年出世嚇到我初度，哇！直接晉級啊，耶！多謝多謝。天才與白痴交俾評審。Thank you 晒。我想問一樣嘢，係你嗰個係咪假髮嚟？係啊，真㗎？係。哦，你係咪想借嚟用啊？唔係周國峰需要啲。唔使，我有冇啦已經。其實我海選唔係我做你，但係我喺上網睇過你，我覺得睇你好開心，因為你好 entertain 到大家。頭先成個表演我都覺得好開心，同埋你揀嘅歌完全啱晒你唱，好鬼過癮啊！即係總之成個表演就好過癮啊 ！Thank you。我希望你唔係一曲走天涯咯，因為你海選我哋三個做噶嘛，同埋你除咗唱歌咧，你個人本身好享受個舞台，令到周圍嘅人好開心啊！你一定要記住將呢份歡樂帶俾大家，但係唱多啲唔同嘅歌咯。好，你海選唱呢隻歌啦，而家又揀翻呢隻歌啦，我覺得呢個策略係啱嘅，因為我比海選當日咧，今日睇得仲開心啊！你係的確65歲，中氣好夠啊！唱呢首歌完全 deliver 到嗰種能量，同埋咧你就算唱緊啲 rap 嘅時候咧，你唔係將啲字讀出嚟嘅，佢係真係喺度我同你講緊嘢啊！呢個世界上有堅嘢，有流嘢，有精嘢、和嘢、渣嘢，仲有大鑊嘢。頭先我擔心嘅咧，唔係擔心你，我係擔心我哋個台啫。因為嗰個細台仔咧，嗱第一粒我又擔心你會叉錯腳啦，第二我擔心咦我個台好似咧有啲相俾佢踩扁咗，因為你有力量啊，所以我覺得咧，喂 Senior 組別，喂好嘢，5燈勁，大力啲掌聲俾佢，恭喜你直接晉級。多謝晒，多謝。下個回合見。多謝晒大家，多謝晒啲老師，多謝。